ご愛顧はミニ PT グランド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馬室。今日我會介紹一盒咧唔足嘅水彩盒，同埋咧會用佢嚟示範下 Peter Rabbit 點樣上色嘅。好，睇下盒嘢先。日本唔足嘅14色透明水彩盒啊，咁啊由日本製造嘅。咁咧後邊咧就話翻俾你聽有咩顏色啦，自己望啦。基本上用嘅顏色咧就經已有噶啦。咁呢盒咧就唔係藝術家級嚟嘅，係學生級嚟嘅，普通顏色嚟嘅。咁但係質量都唔錯，因為我都用過。咁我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上邊咧就係有個調色盤，就係用個蓋嚟做啦。佢送埋兩支筆㗎會。嗱，一個咧 iPhone 大少少嘅 size 啦，大家睇到。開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上邊咧就有水彩，一格格有大有細啦。然後咧一支咧就畫線筆，一支就係唔足嘅入水筆。應該有冇俾大家睇下？嗱，唔中意日本品牌咧，好得意嘅。你睇下嗰啲顏色咧，同你見過嗰啲水彩有少少唔一樣啊。因為佢咧係專出墨條啊，同埋日本畫嘅顏色㗎。咁咧，所以咧比普通我哋用開嘅水彩嘅顏色咧，就比較臨身啲，同埋容易化色啲。咁咧每一粒咧就 individual 可以分開嘅。OK， 咁啊用完可以 review 啦自己。咁後邊就寫晒顏色個名啊，成嘅。非常方便嘅設計方法。咁佢嘅顏色咧個特點咧就係話佢嗰個混色啊好柔和噶，同埋咧佢哋嗰個你撈咗好多水嘅時候咧，佢顏色嘅鮮色度咧都唔會話減退好多，同埋好易撈啊！我用過，應該會撈俾大家睇下就知道嘅。咁另外兩支筆咧就係呢支咧就係佢哋好出名嘅唔足嘅入水筆啦，即係擰開佢蓋裏邊咧就我哋入啲水落去裏邊咧，啲水由個筆裏邊會滲出嚟，咁你又唔使點好多水嘅用。我亦都有條 link 嘅介紹過，中意嘅朋友可以睇翻。呢個係圓柱體嘅中型筆，再加上一支畫線筆咧，就係佢係 waterproof 嘅，咁咧佢就話畫完之後咧，你可以喺後邊咧勾一啲線條，亦都係日本製造嘅，全部都係質量非常高，0.3嘅筆，好細嘅，大家望到。OK， 咁我就開一開啲顏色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睇一睇。咁咧，我支筆咧點落去嘅時候咧，大家如果睇清楚咧，嗱兩下出到啲黃色㗎啦，佢好腍嘅啲顏色，好少水，好輕力掂咧，佢就會化到啲色㗎啦。嗱，大家睇到。咁我試下咧，由隻 Peter Rabbit 俾大家望一望啦嚇，我哋撈少少啡色，撈少少泥黃色。咁啊，拆翻開佢。咁初頭咧，我哋用個淡嘅色去慢慢做佢第一層淡色 layer 嘅 Peter Rabbit 嘅底毛啦。咁留意咧，就係嗰個筆觸個方向咧，就要跟翻佢毛嗰個生長個方向啦。同埋咧，就偏向淡少少，舒服啲嚟落。咁咧就着數啲，因為我哋陣間咧會落多最少2個 layer 嘅，慢慢做得㗎啦。跟住 second layer 咧，用翻頭先嗰隻色，不過咧就加多少少啡色就。嗰個泥黃我哋落少啲，再喺頭先嘅 area 深少少嘅位置度加。OK， 跟住仲深多啲。嗱，呢個咧就直頭用一啲深啲嘅啡色去做噶啦，濃少少，水分少啲，顏色多啲。OK， 最後咧我哋就點埋個眼睛，咁就搞掂噶啦，非常簡單。重點咧係嗰個 layer 嘅清楚，你需要知道每一層要落乜嘢位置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中意條片嘅朋友咧，唔該幫我 like 佢、share 佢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。我教嘅油畫班、水彩班、素描班嘅資訊，同埋有關健美術用品嘅詳細資訊咧，都下邊 YouTube 嘅基本資訊欄度咧，你揾到啲 link 嘅，咁你撳個 link 落去咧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